啊，淨係睇到啲大廈，聽唔到啲山下，係嘛？報咗唔該，咦？咁啱嘅，安小姐。學生，我朋友一齊睇我。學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學咗朋友，唔阻你傾偈嘛？唔阻，普通朋友啫嘛。我朋友到咗咯。係咩？咁我就唔阻你啦。隨便啦。唔好意思。原來呢今日啲餐廳啊。你睇下啦，全間餐廳嘅侍應啊、部長啊，都去食個面招呼你哋，唔怪之得冇人理我啦。你有咁嘅江湖地位啊，你都有咁嘅人招呼你啦。你再努力啲啦，一定有咁嘅一日，俾人咁招呼嘅。我一個肯俾錢啦，又唔見佢哋當我係老細咁招呼。點啊？講未啊？講咗㗎啦，你等等下。依住。你睇睇啊。哦，得，總之跟住個圈做啱㗎啦。係啊，你放心啦，師傅係跟住呢個圈嚟改嘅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如果我哋試戒指咧，就唔使咁講啦。你唔好講啦，其實我唔好意思係真啦。同你分享咧，個人好容易瘦㗎，連個手指圈瘦埋都唔出奇嘅，我一齊使你嘅。唔關你事啊！咁你多謝幫我戒戒指啊！我太太見到不知幾中意嘅。啱啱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夠鐘㗎啦。哦，多謝晒你啊！唔該晒。唔好意思啊！請問洗手間喺邊？哦，呢度轉咗你會見到㗎啦。唔該晒。哇！你係金生真係啊！我覺得佢對佢太太咧一定好好嘅，我都 feel 到人對你好好。袋掂啦，整條頸咪跛咗。唔使整啦，等再整都整住啫。喂，發哥，冇錢啊？多謝。咁咯，我醫生話要留院觀察2日喎。我心話你整到條頸喎，喂，我大我少㗎。哇，咁係喎。哎呀，發哥啊，嗱，我知你今次咧，為咗你個女神先搞到咁樣啊嘛，係嘛？但係有陣時唔使咁搏命啫。喂，你冇條命唔緊要喎，你一搞到斷手斷腳咁啊，到時真係乜女都唔拋你啊！開你老啊佢啊！咁你把口係真係水啲嘅，咁係啊嘛！你知唔知啊？而家阿發哥啊個女神都不知幾感動㗎，啱啱又出去幫阿發哥啲嘢㗎。立定立篤，乘勝追擊。好啊！多謝啦。我同阿龍咧都趕時間翻工㗎。係啊，發哥交俾你照顧啊。係啊，麻煩晒你啊！好，多謝啦，發哥，拜拜。係啊，我買啲油酥俾你啊，你食唔食啊？哦，你都好似我唔食啊。頭先咧，我出咗電話㗎咋，你唔使理佢啊。我得啦，我中意講笑啫嘛。啊係啊，頭先金生打個電話俾我，佢話唔該曬你喎。雖然隻結婚戒指講唔出行禮，不過今日先咧，亦多謝你咁話我。呢下我真係越幫越唔愛㗎，仲唔好意思。我唔係到你咁，我唔好意思得咯。邊個論邊個啦？嗰日我聽到嗰個金生自己講啲愛情史，咁難得揾到另外一半真心相愛，我正開心嘅。哇！呢個嘢真係搞嘢㗎嚇！咁緊要點解你知道得嘅？我諗住咧攞翻個結婚戒指俾佢咧，就抹擦佢呢句㗎。結婚呢件事啊，梗係要重視啲㗎嘛，係嘛？對我自己衰啫，我都想講㗎。你咁講你自己啦。會打張張，打張張，會打張張。咁咯，好啊。